我自己唔會識咯。超啊，熟咯。哇喂，阿秘咯。 ，look 啊，夠冇近㗎？冇，真係㗎。哇，我撞㗎啫喎。中文字博大精深，亦都係我哋嘅母語。真係活到老學到老。前排喺 Threads 見到有人開 post 討論究竟點讀呢兩個字，發現有好多字我哋日常生活中會見過，但就係唔識讀或者唔知點解。今集我哋揾咗50個你有機會見過但係唔識嘅字，我哋會做一個街訪，去唔同嘅地區問下大家識唔識呢啲字呢？應該呢個係中文字嚟嘅咩？哇，本身以為唔係好難，但係其實都有少少難。其實呢50個字最底嗰行，我自己唔會識咯。呢個字點讀咧？佢連打都打唔到出嚟喎，係直接一幅圖 crop 出嚟嘅喎。呢50隻字有5大類，有地方名、食物名、植物名，容易讀錯嘅字，仲有最難嘅3疊字啊！喺8個鐘頭之內去揾識讀呢啲字嘅人，集所有人嘅力量，睇下最後答得啱幾多隻字。各位都可以一邊睇一邊參與㗎，睇下自己又識得幾多隻啊！咁你估個戰果會係點啊？我估我一定會揾到人讀得晒呢啲字咯。即係你覺得會50個？係啊，8個鐘喎，咁多人喎條街。嗱，我自己咧就覺得應該會少過30個字喎。嗱，你諗下最底嗰堆字啦，你可能見過，但係你唔會識讀喎。就算你咁樣估，你唔會估得到咯。我對大家有信心。我覺得你會輸喎，不過我都會努力嘅，我幫你去問啦。你加油啊！問多幾個啊！唔可以我下晝咁辛苦啊！知唔知啊？唔理我。第一站帶咗大家嚟沙田區啦，因為其實新界區係有好多比較難讀或者少見嘅地方名，即係例如呢一個村咧係喺沙田第一城附近嘅。我依家快啲去問下有冇人識先。Hello，我可問你幾個問題㗎？我趕住翻好，工。唔該晒。我應該唔識啊，唔好意思。唔該晒你，唔該晒。個個即刻急步走，同埋避開人。可以問你幾個問題啊？你係咪本身都係住沙田區㗎？有冇覺得呢堆？哦，OK。有見過但係唔識讀啦呢啲。洛陽、雙人馬古欖啦，作博坑、呢個係北學鬥、搭桅杆村個桅啦。雖然呢個字都可以讀桅，但放喺地方名入邊就會讀桅。桅杆係指船上邊用嚟懸掛帆篷嘅杆，所以呢題唔算正確讀音。大埔滘個滘啦，因為我而家住緊大埔滘，所以我呢個字作博坑村我又去過啊嘛。呢個紙咯，食壽司咁樣，牡蠣、牛肉、活齊啦，即係馬蹄嗰個啦，樂啦，即係啲花嗰啲啦，卓藥嗰個卓啦，荊棘。都啱咗好多個，係咪好勁啊！我以前讀中文㗎，中國文學啊嗰啲嘅。唔怪得知咁勁啊，中文。呢個係杯啊，石豆啊，可能呢個石豆。蒸啊，唔係喎，呢個唔係，一定唔係。呢個冚唪唥都唔識。呢個大圍有一間鋪頭係用呢個字嘅。呢個應該呢個係中文字嚟嘅咩？呢個成個嗰啲符咁樣。呢個係渲染，呢個係寬糖嘅糖啦。舉子、緋聞、緋聞啦。呢個係夾背、學子啊，機構啦。結構啦。狗、閃爍啦。閃爍、骨骼、糾正，應該差唔多啊！啲其他都唔係好識。喺日常生活中，你有冇覺得見過邊一啲字啊？唔係好多字都見過嘅，都冇話特別去考究點樣讀咁樣咯。睇下我要唔要真係讀出嚟啦。即係如果我唔需要真係講俾人知嘅話，我就未必會 check。即係如果有啲英文咧，你拼音你可以知道佢點樣大概點樣讀噶嘛。中文就即係難啲嗰啲方面就。喺沙田區呢度，地方名、食物同埋植物名都答咗好多啦，但最後嗰行呢，就冇人答過喎。下一站我決定去九龍城。九龍城呢個地方咁多嘢食呢，呢一堆都係嘢食名，可能佢哋會識答。九龍城除咗好多餐廳之外，仲有好多食材嘅鋪頭、藥材鋪都有。呢啲咁難嘅嘢食同植物名，唔知佢哋識唔識呢？唔識。可以試下去問啲餐廳，我覺得佢哋會識咯。
我想問你會唔會識讀呢個字啊？呢個應該係讀個讚。號字咩？號啊，奶咯，奶字啊，好似英字啊。呢個兒字啊，石盒啊嘛係嘛？係啦，石盒。我哋多數都係講石盒。呢個字正音其實係讀盒，不過依家約定俗成都係讀合噶啦。我覺得我嚟九龍城係好啱嘅決定啊！關於嘢食啊或者中藥嘅字眼啦，好多人都識讀咯。30個字，我覺得我呢個估計係差唔多嘅。50個就真係太誇張啦，冇可能會答到咯。拍到！哇！嗱，交俾你啦！哇，咁勁嘅！我有啲勁喎，佢呢兩行冇晒咁滯咯喎。但係我話俾你聽，最尾呢行真係有啲渺茫，冇人試過咯，試都冇試。唔緊要嘅，等我完成埋呢個任務。Go go go！我想揾啲中學生、高中生係一定會識嘅。Hello， 我想問咧，你識唔識讀呢啲字啊？我突然間覺得好尷尬啊！唔好意思啊，你哋3個咧可唔可以一齊咧玩個小遊戲啊？飛文，汗流浹背。哇，好勁啊你！棺廠，揭子，定壓字？係鴨字啊！呢個應該讀黏。我之前考車嗰時去過呢度。仲有冇可以撞下？喂，呢個就好似係同啲醋有關咁樣啦，呢個字。佢讀個醋字。係啊，點解你咁勁嘅？日本睇翻嚟嘅又係日本嗰啲醋咧，係真係寫呢個字嘅。呢個係瑤，呢個係賓。點解會識呢兩個字？因為我煲嗰套劇咁啱有呢兩個字咯。係咩劇？我諗我都要睇下。星漢燦爛啊！即係佢嗰個入邊有兩個人個名啱好係呢兩個字。呢個先，呢個手咧嚇？真係㗎？信心大增啊！同你講，而家其實差呢啲啫嘛，我就諗住用呢個人海字上喺街嗰度撞啊！我揾得越多人，中嘅機會率就越高啊！小姐，我俾你睇我嘅戰績先。好勁喎！係咪你通水㗎？我冇通水啊，唔叫通水啊！呢個啲魚咧就啱啱喺海嗰度捉上嚟嘅啫喎。先，真係㗎？啊！呢個手咧，咁喺咩時候先會好多隻手喺個地上面嘅咧？嚇？咁樣都唔叫通水？即係啲人好勁啊！其實唔係我勁，係啲人勁。呢啲旁門左道咧，呢度已經係極限㗎啦。即係呢堆咧，應該好難再用同一個方法。咁佢係即係3隻馬啦，咁就係講緊啲馬一齊跑得好快嘅嘢，咁會有咩音？你會覺得係好快嘅咧？鳳唔係，好快。鳳超啊！熟咯。標啊！呢個得唔得？呢個識，呢個係正啊嘛。呢個係正字，唔係喎，呢個唔係喎。有咁多隻羊，咁你就會想食啦，係咪？烚。蘇啊，就未。都唔係啊，都唔係啊。嗱，咁嗱，如果你哇3隻鹿啊，貼士就係佢係形容詞嚟嘅。妙啊！哇！係啊，咩係關鹿事咧？係啦。亂啊，花啊，正啊，碌啊，有冇啊？夠冇近㗎？冇。OK。呢個係咪女啊？嗱，其實真係差好少㗎咋，真係。嗱，你試下作，嗱，你頭先女啊？係啊，係女啊，好多條脷喎。會好嘈咯。畫 Yes。嗱，咁呢度佢有3條毛啦，係咪？咁個動作會係咩？吹啊！係啊。咁啊背咯，阿臂咯，你啱咗喎！嗱，呢個咧，呢個有冇咩頭緒？嗱，有邊讀邊嘅話，嚟。哇！我撞㗎啫喎。點啊？最後點？差少少喎，差少少就問到50個啦。最後我哋揾人讀咗40個字啊，仲差10個字先夠50個啊！我輸咗啦。唉，你覺得啲字難唔難啊？難。有詞語記會易記啲咯。中唔中意中文？我中意啊，我都好中意啊。我中意18篇範文。我覺得呢啲咁冷門，如果你話唔識嘅話，係可能都合理嘅。日常生活中其實有好多鋪頭都係用呢啲字嘅。係咪有個字係3個魚咁樣？好似都有見過。係啊。可能嗰啲餐廳特別嗰啲名咁樣。
但係正常可能句子嗰啲好少會見到呢啲字。但係係一個用緊一個中文字嘅一個人，當我理解得越多，或者我同人哋 share 得越多嘅時候，至少有某啲人可以保留住某一啲文化，可以繼續去承傳落去啦。咁講啦。你只要日常留意多啲招牌，睇多啲字，睇多啲街景，香港嘅街景，咁你就可以見到其實呢啲字喺你日常生活中已經出現過咯。咁所以到最後都係我個 best 贏咗喎。咁點？冇啊，罰你翻去 search 晒啲字，罰抄咯。我就翻去查晒字典，查埋讀音俾大家。有冇覺得自己中文進步？係有嘅，有啲意思咧，原來真係同嗰個形狀係有關係。即係好似嗰個羊羊羊，冇錯。嗰個字嘅解釋係啲嘢食好酥啊，即係你見到個字咧，已經聞到陣味咯。嗯。牛牛牛啊，羊羊羊嗰啲咧，我都係因為查字典 check 咗個讀音我先識讀咯。係。而家我哋識咯。最後就教埋大家讀冇人讀啱嘅10隻字啦。寨劇村、後地方、敲亭、爐灶、粳米、渲染、煎或者生、粗、莫、平。你哋又讀啱幾多呢？留言話俾我知啦！多謝支持 BBO。